今すぐにもっと Hands up そういう夢歌ってずっと Stand up 折れない裸影何度だって壁を越えたんだ止まらずにさあ行こう Hands up Hello YouTube 好了你要自我介绍自我介绍 Hello 我叫船俗称不是俗称必号船长我称号 OK 我称号你称号为什么他是船长呢因为他就有大量的这个 One Piece 的那些叫什么精品是不是叫精品啊你们周边周边周边那么这么多坛东西里面你最喜欢的是哪一个其实就会是这只超合金的 Mary 他叫做 Mary 这船叫 Mary 这船的名字叫 Going Mary 难了爛了是劇情需要來的劇情需要嗯因為呢我是完全沒看過 One Piece 因為我是那些我是未下一點啊因為我到現在都覺得因為早盤我上網看到有些人說 One Piece 已經超越了龍珠是沒可能過了很久了是沒可能發生的事超越龍珠是是但是怎樣超合金化都不是金屬來的它有些是膠然後它當中有混合的唔係 OK 嘅，喐得嘅係，喐得嘅。你冇咁緊張，冇咁緊張。我比較緊張，我比較緊張啲 figure 咯 ，sorry。但係呢個嘢係冧得嘅。可以拆出嚟，但係唔應該由你拆。哦。可能對 One Piece 有啲了解嘅朋友都會知道，梅里號就陪住主角佢哋就做咗好多嘢啦，經歷咗好長嘅冒險啦，咁佢會有好多，你唔好瞌眼瞓啦。咁佢會有唔同嘅形態，由初頭好靚仔，去到最尾係隻船斷咗嘅。這個就是最終的形態好煩 OK OK 什麼梅里號講完了這隻是梅里號是OK 其實它裡面很 detail 的你不可以忽略它的東西有多 detail 啊門又打不開你裡面有什麼裡面是這樣的裡面有船艙是的就是這樣沒有船員的跟住哎呀等下先。嗱爛咗啦。好耐冇玩過佢啦，唔係好記得啲拍位喺邊。已經爛咗啦。啊！已經爛咗啦。你應該 cut 咗片佢先。我擺唔翻個船。啊！切咗。呢啲咪就係專業嘅毒撚咯。你仆街。跌咪跌咗嘢，跟住要講日文噶啦。我沒有拆它出來的平時只是放在那裡看而已它的船呢這裡有個羊頭啊嗯一撥這個呢頭的結字擺一撥這個呢它會動的這個嗯就是這個這件所謂的超合金的唯一一個不是唯一一個咯你識條春嗎給你了那跟著船頭這裡拆開它了我不會弄爛你又拆跟住我不會弄爛的哦噓咁裡面就會有個有個鈴鈴的東西咁就鈴下鈴下呢跟住呢個陀呢就會收返起嘩好真實啊好好玩啊你識咩啊你走音添仲多頂帽啊你我本身的造型是這樣的你們沒有什麼名堂沒什麼特別名堂就是我老公 Luffy 你老公 Luffy 頂帽我不同色的喂你色什麼啊我這個色官方設定但是他這個深色一點唉 Figure 的造型來的那旁邊那隻是什麼旁邊是他那個他們是結拜兄弟啦就契弟那隻他是你不可以這樣說我老公不是你結拜兄弟嘛結拜兄弟一個是哥那另外一個是什麼契弟契弟帽不是是二弟哦二弟 OK 二弟 OK OK 剛剛講起龍珠嗯他們 One Piece 最好打是誰 One Piece 最好打是我老公 Luffy 其實不是的最好打就沒有說誰因為有很多人都未正面交鋒我當是他我當是他嗯他和悟空打誰我想悟空應該一隻手指尾毒死他我不制啊應該一隻手指尾毒死他不制啊沒可能的但是唔係，我諗應該係阿洛打贏佢。冇可能，阿洛就冇可能。狼牙風風拳都打死佢喎。冇可能，冇可能，我唔相信，我唔相信會贏到佢。桃八包打贏佢喎。
冇可能，你唔好話撒旦打贏佢，我真係打鳩。咁呢條友係咩意思啊？呢條友就係一個喺 One Piece 上面，佢係喺海賊啦，喺海賊嗰堆人裏面，佢係一個點講咧？領導人咁嘅角色啦，佢係帶領住。佢腳斷咗喎。佢邊有斷到啊？離咗地咋？你扯到佢離咗地，我都唔明點解有人去日本留學會唔探討呢次文化咯。我有探討次文化，我睇好多動作片。動作片我睇得多過你。你贏咯。我覺得 One Piece 裡面到，即系 One Piece 咁當中有好多好令人喊到嘔嘅情節啦。你唔好瞓覺。咁當中最令我感動嘅一幕就係頂上戰爭，咁就係阿哥哥被人捉咗去監獄啊，咁跟住細佬就冒死挑戰世界政府去救哥哥，咁呢一段係令我真係喊到死去活來。有冇咁誇張啊？即係梗係有啦！你有睇 One Piece 嗰啲人都會喊到死，我唔知點解你唔睇，我真係唔明啊！一條唔睇 One Piece 嘅人走嚟訪問我啲 One Piece 嗰啲嘢，自己都完全冇了解過，做下功課先啦 ，Jason。我睇叮噹都會喊嘅喎。為咩啊？阿紀安恰阿大雄，我會喊嘅喎。你啲咁眼淺嘅人，我肯定你喊到哇！有 One Piece 會喊到死啊！會唔會啊？真係會。會唔會啊？真係會。喂，呢只咁似 LOL 裏邊嗰啲鷹咁樣嘅。你唔係講天幕啊？你唔係講 Captain 天幕 on duty 啊嘛？唔係，我以為係嗰啲 friend 嚟噶嘛？唔係啊，佢叫 Chopper。哦 ，Chopper 我知喎。係啊。誒，佢唔係戴住頂嗰啲咩帽嘅咩？係啊，但係呢個係 Halloween version。哦。OK。話説咧，咁小弟咧每年都會飛去日本睇呢個海賊王劇場版嘅。咁我相信大家講到自己幾中意海賊王咧，都唔會真係咁做。而我咧就喺會場嗰度攞咗呢個。這個就是最新2013年劇場版 Zedo 的會場紀念品，裡面就是一個畫冊，類似漫畫的東西，人設啊那些東西。這個呢就是有什麼特別呢？這個未開的，這個未開的，但我有另外一份開了的。什麼了？這個就是我的朋友在泰國買給我的，裡面是連日文都沒有的，只有泰文。講泰文嘅 One Piece， 係我真係笑到嘔啊！嗰時我同我 friend， 執中等等位，我啦 ，Luffy， Robin Chan， 好搞笑！佢本身係好型嘅呢個人，金獅子本身係好型嘅，但係唔知點解講嘢。你見到佢哋咧嗰啲表情咧，眼突曬，但係你又唔知佢講緊乜啊！冚得你冚得你啊！你冇煩我。係咯，咁今日基本上對於我嚟講係好似經歷咗一個好奇妙嘅旅程咁樣。二次元旅行啊！聽聞呢條友話遲啲會開自己 YouTube channel， 係咪噶？我自己都唔知啊！聽聞啦，聽聞啦，諗緊啦，諗緊啦。咁啊，呢條片下邊應該會有佢個 Facebook 個 page 喺度噶啦。咁啊，大家如果想 follow 下呢個咁獨嘅獨得嚟，但係又唔知點解有少少 MK。咁如果大家想 follow 佢嘅話咧，可以下邊有條 link 喺度啦。咁啊，大家撳落去 follow 佢啦。咁啊，但係我開始有啲頂唔順，我要翻現實世界咯。翻返三次元啊！你拜拜。係，我要翻返三次元空間。